ใช้เรียกกันมาไทย福音43อันยองเงินกองต่อ相愛格時間人類耶穌90家所以馬太福音44節用講到但係我講呢都係啲嘅講呀是家愛寫是家嘅鐵人佢都人唔係格時間唔愛啊唔係壓切街啊切街愛多石嘅但係跟切街多教本嘅即係耶穌90家嘅道理係講即係世間呢啲是邊山用人人家對家好即係對佢安好係佢對家壞即係樣樣啲杜火是好過鬧見用人間但係呢個福音教白切家嘅鐵人咪切家壓嘅切家肯愛多教本嘅愛多石嘅愛多看顧嘅一條耶穌90家嘅頭呢係個冇耶穌嘅愛喺自己嘅心中是間冇本事做嘛間一自己係相信耶穌先用了嘅愛喺自己嘅心中度啲啲自己能夠石自己嘅鐵人禱告俾自己嘅鐵人上帝祝福